Hola，buenas noches，大家好啊。Vincent 咧而家喺西班牙啦，咁我咧就嚟咗呢一間叫 Barlo 嘅 chocolate shop。咁咧佢都係出名嘅，係西班牙咧比較出名嘅朱古力牌子嚟嘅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當然就試下呢個 chocolate 同埋 churro 啦。我嗌咗呢一個咧都幾特色嘅，咁就有兩個款唔同嘅 chocolate。呢一個咧就係凍嘅，呢個咧就係熱嘅。咁佢會一 set 咧有埋兩個 churro 俾大家。呢個 churro 係比較唔同出邊我平時食嘅。嗱，呢個叫做係比較好似香港嘅油炸條。咁另外咧都有叫咗呢一個咧，呢個就係凍嘅 chocolate。我通常咧 chocolate 係飲熱嘅，咁都試下呢個凍嘅會，因為呢個 Barlo 嘅牌子咧係好 famous 嘅喺西班牙咧，咁我都好中意嘅。試下佢個熱嘅 chocolate 先。通常試 chocolate 咧都係睇下佢個匙羹會唔會跌落去啦，佢係唔跌嘅。咁另外呢個凍嘅咧，我第一次飲凍嘅都試下先。凍嘅我去嘅，咁可能都係會係熱嘅啦。都試下佢呢個嘅 Growler 先 ，Growler 咁就係特別啲嘅，佢又比較闊啲嘅個體積，咁就試下。比起 Churro 嚟講咧，呢個係裏邊係比較鬆啲嘅，但唔同 Churro 咧外邊有啲紋咧，個感覺係個質感食落去多嘢食啲咯。呢個就空檔啲咯，但係都好味嘅呢個。咁凍嘅會係點咧？等我都試下先。凍嘅感覺咧，我中意多啲咯。凍咧，fancy 啲咯。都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。當你嚟西班牙咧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 chocolate churro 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見我每一次試咧，都會用啲匙羹咧放落個杯面咧，睇下佢會唔會沉落去啦。如果佢浮面咧，即是呢個 chocolate 嘅 quality 係 good 嘅。測試到呢一樣咧，可以代表到咧呢一間佢裏邊食物嘅質素都唔差嘅。咁呢個係喺西班牙咧，你一定會要試噶啦。大家即管試下我呢個方法啦。咁我試咗呢一間咧，我覺得佢個分數都幾高嘅，因為咧佢始終都係出呢個 chocolate。大家嚟到西班牙咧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 Barlo。呢度嘅擺設咧都好特色㗎，就好似呢張台咁樣啦。佢放咗啲朱古力豆嘅資料同埋啲產品喺度咧。如果你坐住喺嗰度飲朱古力嘅時候咧，個感覺真係好特別㗎。啲 chocolate 咧就喺呢部機度做㗎啦。出咗去結帳啦，咁兩杯嘢飲加埋咧就係9個8毫5歐羅嘅。咁咧我就見到佢有呢個雨遮套啦。咁原來咧西班牙咧之前都冇用呢啲遮套㗎，係呢3-4年間咧先至有，都係用呢啲嘅籃啊咁樣嚟裝住嘅啫。所以呢個比較新啲嘅，對西班牙嚟講咧都係幾特別嘅。另外我都介紹下呢一間嘅 Robetti 嘅咖啡啦。咁佢坐落喺主廣場 Plaza Mayor 嘅入邊嘅。而都過100年歷史嘅，咁都被稱為國家咖啡館㗎。裝修咧就比較老派一啲。呢度就係佢哋嘅打卡位啦。今日好幸運我可以坐到呢張台啊！而佢都係喺薩拉曼卡好出名嘅一位作家嚟嘅。今次我都想試佢哋嘅 chocolate 同 churro， 睇下同 Barlo 有啲乜嘢分別嘅。匙羹都係冇跌落去嘅噃。而個 chocolate 嘅感覺咧就比較 creamy 一啲嘅。而亦都有好濃嘅朱古力味，都唔錯嘅。咁跟住咧都試咗佢個 churro 啦。churro 咧個賣相就唔差喎，但係食落去咧就有啲失望啦，因為係凍嘅，同埋裏邊個質感都係麻麻地。由於呢位作家咧都係以前呢度嘅一位老顧客嚟嘅，咁呢度為咗紀念佢咧，都將佢做咗一個塑像放喺呢度啦。遊客打完卡咧，仲可以 share 你哋嘅照片上 IG 添噃。
亦都提及到咧係2000年後嘅紀念碑。呢度咧亦保存翻舊有嘅裝修噶，大家睇下啲樓底都好高噶，亦都有好多當時嘅名人係座上客嚟噶。食完仲可以出去欣賞下呢個嘅主廣場，拍翻賣 y 添噃。呢度結賬就8個8歐羅嘅。咁都同大家分享第一間就係巴羅嘅chocolate 嘅專門店，當然佢朱古力係比較出名嘅。咁而另外呢一間咧就係呢一個 Roberti 嘅咖啡啦。咁佢主要就係周遭呢度咧就係一個主廣場咧，都係個旅遊點，都係值得嚟睇啊，同埋有個打卡點啦。而家咧我已經喺 Roberti 出邊呢個嘅主廣場噶，咁大家又覺得邊一間嘅 chocolate tour 你哋會中意多啲咧？可以喺我下邊嘅留言度同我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噶喎。咁如果你哋有機會咧，都可以嚟呢個西班牙嘅薩拉曼卡度參觀噶，因為而家大家見咧好多嘅遊客喺度，同埋夜晚咧佢哋都開咗燈咧，大家望下。咁睇完呢條片記得咧就係 follow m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 喎。咁今次呢條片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Hasta luego。